佢個仔，去教育佢個仔。邊都有啲事發生啊！用佢咁一步樣做，咁樣埋下，種下細路仔嘅深淵裏邊㗎。佢會覺得佢做任何嘢都係啱嘅，因為有我阿媽撐住，有我阿媽姐姐啊，我係上嚟你幫下我嘅，你點解佢哋個個都咁冇得幫啊！小婉姐姐唔好幫佢呢啲人啊！係咪？而家咁多個人喺度支持緊你啊，你都唔識得啊，你都唔去珍惜啊，你仲喺度講。我依家要叫你啊，你唔好禍害社會嘅以後。姐姐，我信你啲咁我老公嘢啊！仲打我咧，你哋照唔信，照唔你抵打死你又啱啊！呢啲嘢劇情同琴晚個劇情一模一樣，個老公又係打個老婆，個老婆咧又惡翻個老唔使個老公打個老婆啦。如果係平時你做媽咪嘅，如果你咁樣做，你老公會唔會打你啊？我想問你啦。我幫佢懷胎10月，你唔使咁難過，姐姐。邊邊個唔係懷胎10月啊？你真傻嘅！邊個咪話多10月？淨係你話多10月咩？你可以問下，如果我想問下你生呢個仔出嚟嘅哋，咩？如果你老公咁樣縱養個仔，你會唔會打鳩柒你個仔啊？我問打鳩柒你啊！你老公啊？你問你啦，我佢當時唔攞發票出嚟，見我俾咗1000蚊，以為我下期之後先至攞發票出嚟嘅。如果真係真發票一早就攞出嚟啊，咁依家先攞出嚟係咪？人哋係忍你咋關。係嘅，你明唔明啊？如果係唔係親戚關係，佢早就已經要你賠啦。肯定係你口惡死，肯定你口惡嗰度佢先逼。你當時你好似話人哋點樣？你睇下你啱先。你哋都唔幫我嘅，你個愛子心態邊個都會理解，好多社會嘅但係用幫你咁嘅方式去要去幫嗰個外家女對待我仔同我。咁我依家都可以驗咗傷咯，我唔係睇我仔瞓到我就去救佢咯。阿靚女，靚佢而女家。錄到我啊，佢又唔管我，你話我阿點先啊？靚女，你唔好喊，你唔好喊，你唔你唔使好喊，咁激動住，我冇電啊個手機。你影，幫唔幫你我㗎？冷靜聽一聽。你聽聽人哋，你可以聽聽人哋。有人做媽咪嘅連上嚟啊，我都好煩啊，做媽咪嘅。你對細路仔係唔好㗎。佢哋以為我口係咪？我就有2個小朋友㗎，我一個邊個唔係做媽咪啊？我都係做媽咪嘅人啊！我都係2個細路仔嘅媽咪嚟㗎。我個細路做錯事啊！我個細路做錯事啊！讀佢哋以為1、我口2級嘅時候，我唔會我個賠嘅。細路啊，喺啲小賣部啊，偷咗人哋嘢，老師講聲俾我知啊！我喊啊！我喊咗咩咧？我親自帶住我個細路仔去嗰個士多店嗰度啊，同個老闆道歉，親自講俾老闆。當住我細路仔嘅面啊，我要賠錢俾嗰個士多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唔係細路仔嘅錯唔錯，係我哋嘅教育出現咗問題。你聽唔聽得到啊，姐姐？你一定要聽呢句話，幫我錄屏嘅呢句話。本嚟就係啊嘛，子不教父之過啊嘛。我個仔我會慢慢教佢。你慢慢教，你唔係話即時教，你慢慢教啊，姐姐，你點教啊？如果係咁樣，你心痛，大家都會理解，因為畢竟細路仔係你10月懷胎生落嚟嘅，係咪？呢樣嘢我哋都會做媽咪嘅會體諒你，但係細路仔做錯，唔係細路仔嘅錯，幫佢哋講嘢。係我哋家長嘅錯，係我哋家長指引唔到位，教育唔到位，衰就衰在係我哋家長，係我哋自己嘅問題，唔係你溺愛嘅問題啊，係你太縱容啦，你明唔明啊？你會陷入深淵，你會害死啲細路仔㗎，你要及時啊！依家8歲咋，我個細路啊，2年級一樣係咁嘅年齡。連評論區個靚女，我覺得呢個評論區個靚女冇講得，我講得冇錯喎。我覺得評論區嗰個靚女係冇錯嘅喎，直播間朋友仔有咩錯啊？佢講得冇錯喎，點解你講乜嘢呢？你好啊，倒數第1咪。啊，係你好。係點樣啊？係你連我上嚟㗎係咪？我頭先喺度講緊嘢啊！人哋係冇錯㗎噃。你好啊，呢個叫阿 J 嘅朋友仔。喂，係你講啊，你講嘢啊。我好想問佢啊，究竟哭乜嘢啫？錯係你唔應該哭，哭嘅應該係人哋。點解呢？你嚟我屋企做客，係嘛？你應該係尊重主人家嘅。你嘅小朋友呢，係破壞人哋屋企嘅嘢嘅同時，搶人哋嘅嘢係唔啱嘅。你作為媽咪呢，你去踩人哋嘅小提琴，你知唔知小提琴幾貴啊？
我就算唔係小提琴，哪怕係一個生果，小朋友唱生果，你都應該同小朋友講，呢啲要分享嘅。如果人哋唔同意，係人哋嘅嘢，人哋唔俾你就可以唔俾你。點解人哋唔俾你嘅仔，你要去破壞人家嘅財物呢？你作為媽咪已經冇做到呢個好嘅榜樣，你有乜嘢資格哭呢？賠1000蚊，你以為好大晒咩？你唔賠呢1000蚊，哪怕人哋唔稀罕你任何錢，人哋可以掟你走，仲話咩？我唔想食飯，我仲想走添，你好大啦咩？我同你講，你老公打你一巴馬係好細嘅懲罰。如果換咗任何一個男人，呢個老婆係絕對唔能夠要嘅，因為揾一個唔好嘅女人翻屋企係陀衰家。你而家就係作咗呢個身份。雖然講我年齡冇大，我係20幾歲係嘛？但係你講你40幾歲有咁多年嘅人生經歷，點解連呢啲嘢你都唔明？如果你呢一次佢上次車嗰個嘢就唔好講，呢個琴呢個嘢，人哋已經即係講一開始唔同你計較你就搭1000蚊俾人家係火滾先會將呢個發票攞出嚟。發票唔係可以臨時造假，佢喺邊度造假？有蓋章有嘢㗎。其實我同你哋講本身第二次係冇可能發生嘅，就係因為第一次你太縱容啦，知唔知？就因為第一次你太過縱容你個仔啦，你個仔覺得你幫佢同埋你姑仔嘈交，第二次。咁佢要我賠錢啊，10萬蚊一個小提琴啊，係咪？好正常啦。我想講，我以前都係讀音樂㗎。你講啊，呢個姐姐如果係咁樣嘅。我嗰時係10年，我高中嗰時學音樂嘅。呢個姐姐咧，你連翻上嚟啊？點解語言識別唔到嘅？個音樂嗰個讀音樂嗰個，你可唔可以連翻上嚟啊？呢個姐姐讀音樂嗰個就女仔啊？你好。你好，我左住葉。我嗰時10年係讀高一。你好啊，小瑩姐姐。你好啊，高一嗰時咧，小瑩姐姐。我咪啲新人落去嘅音樂。然之後咧，我哋咧嗰時咧就分咗好多話你可以通過學乜嘢樂器咧去學大學嗰啲專業啊嘛。我就揀咗長笛嘅。嗰時10年嘅長笛都要2000幾蚊，你個1000蚊買到咩啊？你唔好話個小提琴啦。你想講啲乜嘢咧？我想問你哋國內咧有冇公證行㗎？其實如果你覺得個琴唔值10萬蚊嘅，你咪揾公證行咯。佢攞去琴行，你攞嗰個屍骸去琴行，人哋一驗都知係咩品牌啦，人哋又唔會呃到你嘅10萬蚊。做咩成日俾人列落去嘅？呢個阻住要又俾人哋 cut 咗落去喎？喂，係咪你啊？嗰個女仔啊？唔係。嗰個阻住葉俾人哋 cut 咗落去，唔係我 cut 你落去阻住葉。唔係。喂？嗰個姐姐佢成日話人哋敲詐，你攞個屍骸去人哋琴行嗰度睇下係咩品牌咯，10萬蚊人哋呃到你咁多咩？姐姐，係。其實呢聽到嗎？我聽到。依家呢個咁嘅版本真係值得。我冇錢㗎，我點解我唔會賠嘅。我好想講啊，姐姐，你結婚咁多年，你老公做設計嘅，講真啦，人哋知識層面同你都唔係一個層面嘅。點解佢冚你一班呢？就係覺得你做家庭主婦你係辛苦，你生個仔都好辛苦，但係你嘅知識層面同佢都唔係同一個 level 嘅人。咁你知唔知啊？佢又唔幫我喎，佢肯定唔幫你。佢咗外間女喎。一我想問咧，靚女啊！連線嗰個靚女咧，咁你老公係賠定唔賠啊？係啦，我都想問。我唔會攞去，我唔攞去查價嘅，我認為我最多就賠1000蚊。你都黐線嘅，你連卡佛買件衫又1萬蚊，你喺地攤買件衫就10蚊，你又話人哋敲詐。其實咧，如果話咯，你哋咪落屬我咩？落屬你咪報警咯，你咪坐監咯，冇嘢㗎。姐姐啊8月15啦。姐姐你一定要查一查先得㗎，你要問下，因為佢同埋我想話咧，佢冇敲詐你㗎。我個親生阿哥個仔啊，今年11歲咋，佢依家學過小提琴啊，真係真金白銀港幣10萬蚊，冇呃你，親生嘅。小提琴喎。係啊，小提琴咋？小提琴你咪覺得唔好咁貴咯？咩牌子啊？
冇牌子嘅，人哋外國嗰啲大師做㗎，你唔好喺度咁即係咁婦孺啦。你唔覺得呢個世界有嘅咧，就唔等於呢個世界係冇嘅。咁佢都唔係買到咁貴噶啦，係咪？咁佢就唔應該攞出嚟玩啦。學小提琴門檻係最高㗎，你知唔知啊？幸運嚇10萬蚊好平嘅咋，你唔好咁，你真係唔好咁井底啦。我想講咧，你好聲好氣同你個阿姑仔啊，係咪啊 ？sorry，阿姑仔講咧，都仲可能有餘地睇下點樣樣分期還。你家下仲話人哋詐騙啊，屈你錢喎，你真係黐線啦你！講到尾你冇錢賠。其實呢個匿名咧，我想問你咧，通過呢幾件事嘅話，如果你老公係做得正確嘅情況底下，佢願意賠嘅咧，而你唔應該賠嘅情況底下咧，你睇下你老公點睇你呢個為人？所以咪話同佢離婚啦，睇清楚佢之後。一模一樣啊！我唔係喺度推呢個短劇啊，我琴晚睇呢個短劇真係一模一樣。違規㗎。